Aloha，話咁快豬仔已經就嚟1歲半啦。今次呢條片就做一個媽媽嘅小分享，精選咗10樣育兒好物，仲有啲係由豬仔出世就用到而家噶啦。一知道咧要為 BB 準備物品，第一樣諗到嘅咧就係 UV 消毒機啦。咁我係揀咗喜林嘅陽光系列嘅 UV LED 消毒烘乾機。其實佢唔係最新嘅型號嚟噶啦，不過我覺得用起上嚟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佢嘅容量好大啦，可以放到好多個奶樽、奶嘴、牙膠啊，同埋玩具都可以放入去嘅。咁我通常咧每次消毒都係撳2次 auto 啦，咁就可以50分鐘做到 dry 同埋消毒嘅功能啦。另一樣我覺得必備嘅咧就係換片墊，已經用到爛埋啦。因為豬仔細個嘅時候呢，我哋係會直接將個換片墊擺喺餐台度同佢換片嘅。咁而家就瞓喺地下度換啦。咁但係呢個換片墊可以拎去邊度都可以啦，所以非常之好。Newborn baby 必備嘅呢，我會揀其中一樣，一定係乾棉花。咁我哋用緊嘅係絲絲樂呢個牌子啦，但係其實我之前用個 Soft Touch 呢個效果其實差無幾嘅啫。咁因為豬仔呢細個嘅時候試過呢用濕紙巾嚟抹嘴呢，就即刻周圍紅晒啦、敏感啦。自此之後呢，我都唔敢用濕紙巾去抹嘴啊、抹 pat pat 啦。於是呢，我就用呢啲乾棉花啦。咁我通常用開呢年紀呢，都係用呢隻 size 嘅。咁就會準備1兜嘅熟水啦，跟住咧就濕水，俾佢用嚟抹嘴啊、抹面啊，同埋換片嘅時候抹 pat pat。我覺得 BB 瞓覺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需要小夜燈嘅，方便家長咧可以喺佢瞓覺嘅時候咧睇下佢嘅情況啦。最好咧就有埋白噪音。咁我由豬仔出世到而家咧都係用緊呢一個 Aptamil 嘅小夜燈啦，係機緣巧合之下喺 BB 展度得到嘅。咁撳一下咧就已經可以着到，同埋咧最正嘅係佢有得校光度噶，跟住後邊咧就會有白噪音嘅選擇啦，佢仲有好多種聲可以俾你揀。係咪好正呢？ BB 至6個月度咧就已經可以用飲管飲水噶啦。咁嗰陣時我都未入手 BBOSS 嘅水樽嘅，家人係見到實在太多人用啦。點知我用完之後發覺原來真係好好嘅喎。佢一樣最好嘅地方呢，就係你調轉個飲管嘅時候呢，佢係唔會漏水出嚟噶。我覺得淨係呢樣嘢呢已經非常之吸引，同埋佢嘅散件呢，拆起上嚟都方便啦，同埋都好靚。我揀咗呢個 Disney 系列，好似係公主啊呢個。咁另外仲有 Mickey 啊、Hello Kitty 啊嗰啲，有好多公仔選擇。豬仔而家未完全食到大人嘢，咁但係又好想俾多元化嘅嘢俾佢食啦。咁一啲方便快捷嘅嘢食咧，就非常之適合我啦。首先就係呢一個 Veggie Pasta 啦，我有問到佢點解個名咁得意嘅，叫做 PN。原來咧係一種彩色嘅通粉嚟嘅。咁佢後面咧有列到有啲乜嘢嘅營養成分啦，同埋佢點樣煮法嘅都非常之清楚。咁而家就試下整呢一隻紫蘿蔔鬆餅魚拌粉。咁時間關係呢，我已經預備咗一隻雞蛋啦，同埋呢預備咗40ml嘅奶奶。咁佢就寫呢，其實用水都可以嘅。蛋蛋完成啦！如果鍾意嘅話咧，可以加埋水果、牛油、cream 或者果醬等等咧，加埋落去食就更加好味道啦。
個 rice stick 睇下佢鍾唔鍾意先。哇，已經急不及待啦。好啦，佢嘅 size 咧幾 fit BB 可以手揸到嘅 size。佢而家係左右揸住各一條。哇，卜卜醬，yummy yumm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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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mmy， 係鍾意嘅喎。咁我哋帶出街食啦，好唔好啊？呢隻 cereal 嘅米糊呢，佢就係話用90ml 嘅母乳配方奶或者水，再加埋2湯匙嘅飲料就可以撈埋一齊噶啦，非常之簡單。依家就準備咗90ml 嘅奶奶。原來大人都可以食米糊噶，特別係一啲需要加強腸胃消化、補充營養嘅人士，仲有需要 keep fit 嘅媽媽就啱晒啦。果蓉呢係我其中一樣最贊成 BB 食嘅 snack 啦，其實任何牌子呢都可以嘅。豬仔呢就試過 HIP 啦、Little Freddy 啦、Organic for Baby 啦，仲有 Ella 啊等等啦，其實全部都差無幾嘅，所以我都講唔出話邊個係特別好食。但係呢，逢親去街呢，我都一定會準備1-2包喺個袋度。事關呢，大人食嘢嘅時候呢，佢就有細藝做啦，同埋佢真係好方便啊，唔需要準備啲乜嘢，就咁帶1-2包出街就得啦。其次就係佢真係好健康啦，佢用新鮮水果做啦，試過豬仔呢係便秘咗2日啊，跟住食咗1包果蓉之後即刻有啵啵，所以係真係好見效咯。另一樣最中意嘅零食就係媽咪界無人不曉嘅波波米，波波百味呢簡直係 BB 界嘅名牌啊！通常豬仔最常食嘅呢就係香蕉味，仲有士多啤梨味。咁最近呢都試埋南瓜啦，都係中意嘅。另外呢仲有可可、蘋果甘筍同埋芝士，未試過，唔知佢中唔中意呢？我哋大人食緊正餐嘅時候呢，呢個米餅呢就係最好打發嘅時間，可以自己呢逐粒逐粒拎出嚟。但係佢好似一次過，你係咪塞咗2粒啊？食咗幾多粒啊？通常喺屋企咧都會同豬仔着一套嘅居家服啦，咁首推咧就係 GU 同埋 Uniqlo。第一，價錢比較相宜；第二就係佢嘅款式都好靚啦，質料亦都好好。呢一套咧係喺日本嘅 GU 買嘅，唔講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原來 GU Baby 咧係得日本先有嘅。咁呢一套衫咧好就好在咧，首先佢會包肚啦，包得嚟咧又唔緊。同埋咧，佢嘅背脊咧係會有一個橡筋嘅位置，咁咧亦都唔會箍住啦。啱啱好90-100咧就開始冇扭扭嗰種衫噶啦。咁呢一度有橡筋咧就可以方便同佢穿着咯。豬仔咧其實暫時嚟講咧都唔係話瞓得好好，唔知佢出牙仔定係咩原因啦。咁所以咧喺好細個6個月度開始咧，我哋已經有俾呢個衍生嘅7星茶俾佢飲噶啦。咁呢個7星茶咧就係可以瞓好啲啦。咁原來咧上次去 BB 店咧又見到咧呢個鐵盒裝喎，原來話1歲打後咧係飲呢一隻鐵盒裝嘅。咁因為其實咧 BB 食奶奶咧都會熱氣嘅，咁有陣時都聞到佢有啲口氣啦。咁所以我哋間唔中咧都會俾呢隻清熱靈俾佢飲嘅，咁飲完之後咧，真係會冇咁重嘅口氣啦，同埋屙啲 boo boo 咧都唔會咁硬。哎呀，唔可以就咁食噶，弟弟。以上10樣就係我會覺得比較適合豬仔用嘅育兒好物啦。咁戴翻個頭盔先，純粹個人立場。咁我哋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留意我哋下一條影片啊！拜拜，拜拜啊！